跟住落嚟咧，我哋咧邀請咗3屆亞運獎牌得主、前香港空手道代表，聯同2位視障空手道嘅運動員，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佢哋嘅運動故事，一齊講下空手道點樣可以突破界限，豐富佢哋嘅人生。我哋有請香港教育大學健康與體育學系講師陳嘉雯小姐，同我哋帶出空手道點止用手咁簡單。有請嘉雯。大家好，唔該晒 Con， 多謝各位啊！咁依家好簡單少少講翻點解我會揀呢個題目，空手道點止用手咁簡單？問下大家各位啦，俾少少反應，就係你空手道你哋認識啲乜嘢啊？有冇認識一個叫做劉慕裳嘅運動員啊？有，哇犀利啊，係咪？咁咧其實咧就係我諗劉慕裳呢位運動員咧，啱啱對上兩日攞咗傑青啦，傑出青年人啊，係咪？咁其實正正就係因為有劉慕裳，我諗讓大家香港好多人都認識咩叫空手道型。OK， 咁啊今日咧其實我就唔係就係講劉慕裳咁簡單嘅，而係想帶出一樣嘢咧。其實空手道除咗我哋健視嘅朋友可以參與之外咧，其實視障嘅朋友、視力障礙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參加嘅。點解？所以我就係話唔係用手咁簡單咧，其實係用心去做一個練習嘅。上邊嘅意思，依個，依個上 ，OK， 好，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唔係好識個 PowerPoint 點用。好啦，型啦，劉慕裳嘅型啦，或者咧我嘅主項目我係組手，其實咧我都曾經係一個空手道運動員。咁練習空手道咧，我諗都有30零年咗緊啦。就唔係細細學嘅，好似羽毛球殘障運動員咁啦，大概20零歲去學空手道嘅。咁由於因為我覺得空手道其實唔係單單係普通人玩嘅嘢，或者我覺得可以共融嘅一個運動，而又可以有平等機會俾所有嘅人去參加。所以喺我10幾年前去睇參加一個世界賽嘅時候咧，我第一次見到有個失明人士去參加一個空手道世界賽嘅示範表演。當日咧我見到佢係有個導盲犬帶佢出去個場地，行去隻中間去打一套路，我哋叫型啦。咁一陣間咧，我就請到2位獎牌嘅運動員，佢哋每一陣會示範一個套路，簡單嘅基本套路啦，同埋佢哋會做少少分享嘅。咁我少少簡介一下咧，其實用心練習其實就係要有一個我諗，除咗手腳嘅練習之外，其實就係要用心去留心，去知道自己點樣去學習一個新嘅運動，或者學習一個新嘅概念，點樣讓自己個生命一個生活更加有意義嘅。咁你見到咗好靚仔靚女2位朋友啦，咁佢哋其實都唔年輕㗎啦，不妨暴露下佢哋啲年紀啦，其實都過50以外嘅。咁去到佢哋去到呢個年紀，其實又加上視力嘅能力係相對日漸咁減低啦，亦都可能去到接近失明嘅情況。而為咗我個心願就係，我想讓空手道俾佢哋一個新嘅活動嘅元素，令佢再多啲踏出呢個家門，多啲參與社會，或者甚至乎佢哋可以做到代表香港。佢哋2位Jackie 同埋潤蓮呢，係香港第一個視障運動員，代表香港去亞洲錦標賽嘅運動員嚟嘅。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哋啊？佢一陣會出嚟㗎啦。係啦，咁同埋咧，潤蓮好犀利，好犀利。佢啱啱25年一個亞洲錦標賽贏咗個銅牌翻嚟。而佢哋2位咧喺香港經歷咗，其實唔係好長時間啫，3年嘅時間啦。咁亦都有機會去參加香港嘅本地賽事咧，亦都係香港嘅金牌選手嚟㗎啦，所以可以代表香港。咁過往佢哋參與呢啲練習咧，空手嘅練習，其實佢一陣都會講下佢哋嘅心態、心路歷程，好簡單讓大家明白其實一個練習係點樣嘅咧，唔係淨係單單空手道嘅，而係去參與一個運動、一個訓練，讓佢有個人生有啲咩得着，或者佢有開心、有唔開心，或者好多唔同嘅挑戰。咁好簡單喺度介紹一下啦，一啲視障障礙嘅基本資訊啦。視覺困難嘅其實香港大概有122600人度啦。呢個 data 係嚟自2009年㗎啦。我諗依家應該可能相對性少少提升咗㗎啦。全識明嘅有11000人，但係大部分都係60歲以上嘅或長者以上。OK， 咁係啦。咁大概我諗關顧下，其實視力係一個好緊要嘅
元素，亦都係因為我諗愛運動愛健康，我哋係提早去關顧下自己嘅視力有冇留心下有冇啲血壓嘅問題糖尿嘅問題或者眼疾嘅問題，我咪好早啲去及早治療呢？而再加上一啲唔同嘅運動嘅配合，去令到身體嘅質素提升，咁好讓自己咧日後嘅生活更加容易去處理，亦都容易有一個我哋叫 resilient 啦，個強度啦，心理嘅強度、韌度啦，去面對唔同嘅挑戰同埋困難。咁視障嘅類別咧，其實都係幾個唔同嘅 level 啦，有失明嘅啦，會有嚴重視障或者中度視障。咁簡單啲就係可能係你會見到6 over 60啦。咁我哋平常人咧60米以內嘅範圍嘅嘢我都睇到。如果去到6度嘅話咧，其實佢要行到好近，行到我依家同個水樽6米，佢先會見到嘅距離。咁定為一個唔同嘅 level。咁亦都有佢哋有個叫做視覺敏鋭度。咁所以在座各位，無論你咩年紀都好啦，或者你有冇參與空手都好啦，其實要關顧下自己嘅身體嘅變化，去留意下。打從由呢樣嘢開始，我哋多一啲做運動，照顧自己。之前嗰幾講者啦，雷博士啦，或者 Dr. Wong Claudia 啦，講心理啦，講肌肉啦，或者醫生亦都有講有唔同嘅病患點樣透過運動去令到佢哋改善嘅生理質素嘅。好，係啦。點解我會講話係空手道咧？其實空手道咧簡單啲，一啲肢體嘅練習啦，眼手手腳嘅協調啦，或者唔同嘅動作嘅大細或者我哋盡量設計一啲動作套路係讓視障人士可以容易到掌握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哋有唔同嘅馬步嘅移動啦、出拳踢腳或者多一啲拳把嘅練習。我一啲佢哋接觸到平時其他跑步游水接觸唔到嘅動作，例如你見佢哋咧會打拳把嘅時候好開心嘅，因為可以真係好大力咁打一錘落去，或者踢一腳落個拳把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可以有一個記憶嘅訓練。我哋會教佢打套路，因為可能一個套路咧有可能廿幾30招，佢哋要記住唔同嘅方向。但係你記住佢哋嘅視力係有限，佢嘅空間感咧其實令到佢咧唔知自己去咗幾點鐘嘅。咁所以咧，呢個係經過佢哋呢幾年嘅訓練啦，咁亦都好明白到喺肌肉訓練或者身體嘅協調上邊或者喺自信心上邊，各樣都有唔同嘅增長嘅。咁一陣佢哋講嘅時候咧，可以留心一下佢哋有啲乜嘢嘅開心嘅分享啦。好啦，嗱，呢個其中好緊要嘅就係呢兩位嘅運動員咧，身邊咧有好好嘅家人嘅陪伴，一位阿潤年嘅先生啦，盧生啦，同埋阿 Jackie 嘅太太啦，佢哋常伴去左右，就係因為有家人嘅支持，讓佢哋可以去參與唔同嘅運動項目，亦都係跟埋去比賽啦，或者係現場支持都係嘅。咁我有請呢兩位嘅朋友，阿潤年啦，同埋 Jackie 慢慢係啦行上台前邊，係啦有2級，係啦俾啲掌聲佢哋，2級1級，係啦2級，係好擰轉身啊！阿福出嚟，係好啦，我行前2步先，係啦，帶你哋坐低先，係啦，你坐低先啊。OK， 好，坐穩啦嚇。有冇2個咪 ？Jackie 揸個咪先啊。揸個咪先。等我陣啊。哦，唔該。好 ，thank you。好啦，我首先咧。係啦，我想介紹一下，都係我嘅左手邊都係潤年啦。佢係24、25年嘅，24年咧喺香港贏咗銀牌，25年咧贏咗金牌，所以咧佢25年就代表香港出席呢個亞洲錦標賽視障組嘅銅牌嘅得主啦。OK， 佢係香港第一位女子去參加呢個比賽又攞獎牌嘅，多謝晒。咁再左邊個 Jackie 咧，嗱你呢個大肚腩啦，即係呢個示範嚟嘅。你去練習空手道以來咧，我哋就唔俾佢肚腩再大㗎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目標，就係讓佢有一個持續性嘅訓練，讓佢唔好俾自己咁放任，唔做得個太少運動啦。咁Jackie 啦，佢都係24年嘅香港冠軍視障組，男子組亦都係第一個香港代表去出席呢個亞洲錦標賽嘅。佢目前嘅排位應該上年嘅排位咧係亞洲第7，咁潤年係亞洲第9名嘅。咁佢哋非常之犀利嘅。好啦，嚟到呢個環節交俾你先。好，我想問阿潤年。你覺得呢幾年學空手道俾咗啲咩你啊？即係我想講下咧，我係後天失明嘅。
係呢3年度完全睇唔到嘢。我而家係完全睇唔到嘢，咁變咗我咧踏出呢步好辛苦啊！行一步好驚，我又試過喺地鐵咧碌咗落樓梯，所以更加咧我行一步仲更加驚，又驚撞又驚碰啦。咁我學咗空手道之後咧，我就身體好咗啦，同埋咧平衡力啦，同埋我覺得我自己敏捷咗好多。好多謝你潤年。咁啊 Jackie 咧，我都係全失明嘅後天。我之前係做管理層啦，咁我覺得啲運動我係中意有啲有系統化，我哋叫3S 啦，系統化、標準化、簡單化。咁咧空手道就 fit 晒我啦。因為佢好有系統，佢同其他運動唔同。咁佢係有由我哋嘅基本動作啦，到套拳啦，到每次嘅唔同嘅升級嘅考試啦，我覺得佢係有晒一個完善嘅系統啦，同埋係有標準嘅。咁包括打嘅拳啦，包括我哋嘅演武線啦，包括我哋每一個動作係咪正確啦，咁都係有好好嘅標準啦。咁第三好簡單，咁我哋著到袍又可以打空手道，好似我今日着得好 casual 都打到。咁即係隨時練就練，最緊要安全嚇，個環境適合就可以做到。第一就唔好打到人，第二就唔好傷到自己，第三唔好打爛周邊啲嘢，咁啊得㗎啦，好簡單。多謝你啊 Jackie， 好精彩嘅演繹啊！佢將我哋教嘅空手道再系統化演繹出嚟俾大家知道。而係我想加問一下咧，就係實質對你嘅生活上面有啲咩改變啊 Jackie？ 空手道。我其實我以前係做緊嘢嘅，咁我係做緊啲叫 commercial real estate 嘅 operation 同埋 investment。咁以前咧就做嘢就好正常啦，但係突然間隻眼就青光眼，咁青光就見唔到啦，咁啊盲咗。咁我都唔知咩事嘅，咁盲咗之後咧就個人生又冇晒目標噶啦，生命都冇咗目標，咁即係生無可戀，差唔多。咁突然間睇唔到之後，翻咗香港就去盲人輔導會又參加啲輔導班啦，跟住又接觸咗空手道喎，叫我去參加呢個空手道訓練。咁突然間覺得，呢個運動係我期待已久嘅，因為我以前翻工咧就好忙。咁後生嗰時細個喺農村就冇空手道呢樣嘢。咁我哋學嗰啲即係拳腳功夫都係嗰啲童子功。咁結婚之後都武功盡失啦，咁接咗落空手道咧，我覺得就可以重新有啲傍身之技啦。唔好笑，唔好笑，呢個係好正常嘅。咁咧就空手道令我揾翻個目標啦。第二咧，我哋睇唔到之後咧，行路都唔係好穩陣嘅。有時落樓梯咧，就即係要好小心啦。一叉咗腳，真係就〜唔知會有咩後果，你想象唔到嘅。咁我就試過我講嘅嘢都係有證有據，有地點，有咩嘢嘅。咁我有一次喺搭地鐵喺金鐘轉車，就喺尖沙咀過去，就第車卡一出咗車廂就直行啦，就竟然有一條樓梯係對住我去對面月台轉車個位嘅，我一腳踩落去就踩空咗嘅。咁如果以前未練空手道，可能我就成個人就碌落去嘅啦，唔知碌幾多層啊！但係我嗰日竟然係我可以已經就嚟跌落去，我竟然可以用左腳嘅力係將自己嘅人拉翻落後邊，跟住坐翻低地下，跟住隻腳喺度打震，跟住有個阿叔喺我後邊扶住我，佢話：阿先生你身手唔錯啊！跟住我就一路腳震震行到去對面柴灣線轉車走啦。呢個就係學咗空手道嘅唔同啦。係啦，多謝 Jackie， 呢個真係真實個案嚟嘅。佢常常都同周圍人分享啦，因為正頭先幾個講者都有提到肌肉嘅練習係緊要嘅。咁喺空手道訓練入邊咧，都好多馬步移動啦，亦都係需要佢哋嘅肌力訓練嘅。好多謝晒 Jackie 有趣嘅分享啦。到潤年啦，講下你自身空手道對你嘅有啲乜嘢得着咧？真心得着咗咧，個人好有信心，同埋咧，即係我成日都係講嗰句，我哋後天睇唔到咧，即係好辛苦。要踏出每一步咧，都要真係要靠自己啦。
嚇。咁我學咗個空手道之後咧，我覺得我隻人好有信心，同埋咧個人開朗咗好多，同埋我而家咧行每一步我都唔驚啦。以前好驚嘅，驚碰碰撞撞，又驚前驚後啦。而家好有信心，我行步路，有時啲地下咧啲唔平啊，高咗啊，咁我踢到咧我都成個彈起嘅，係啊，好敏捷啦，我覺得自己。我又學咗空手道嘅人咧，開朗咗啦。我其實咧，嘉文師傅頭先講咧，我其實我65歲㗎啦，我唔係50歲嚇。你隔離嗰個50零歲啦，佢又50歲啦，係啊嚇。咁啊，即係俾咗我咧個人又好有嘅目標啦。我希望我繼續落學去咧，係啊。係啊，多謝你啊，楊蓮。係啊。咁死啦！我都有啲感動啊。其實我感觸咧就係佢哋學到今日啦，其實差唔多4年嘅日子啦。死啦！咁明天咧佢哋會參加升級考試嘅。能夠讓佢哋可以持續性練習一個運動咧，其實唔係容易嘅，尤其是佢哋嘅視障視力咁唔係咁理想啦。咁所以我其實真係好真心，好想讓大家或者香港去多啲推廣一啲殘疾嘅運動項目嘅。OK， 咁嚟緊我哋時間咧，我想搶2位咧，你見到啦。阿楊蓮着晒空手道衫啦，咁其實真係準備做示範嘅。咁啊 Jackie 咧就係一個家居版嘅示範。咁啊一齊咧會做一個我哋剛柔流空手道流派嘅一個基本套路，叫做3戰，1、2、3個3，戰鬥個戰。咁呢個套路咧其實簡單啲就係一個套立嘅練習嚟嘅。咁大家一陣可以跟住打都得嘅。範圍唔需要好大，你可以坐喺度出拳、吸氣、吐氣。咁呢個套路咧，其實係由我白帶到黑帶嘅10段都會練習嘅一個套拳嚟嘅。嗱，唔好打到後邊啊，不過應該都唔會打到後邊噶啦，唔使咁大動作嘅。咁好有麻煩2位起一起身先啊，阿福係啦，幫我搬開2張凳。做嘅演武線咧，會係直線，會轉身，會有左右嘅。咁呢套比較簡單啲嘅線路，係啦，會準備轉身啦，係啦，都講求一個套立嘅意識，係啦，係。所以咧，其實有時候咧，無論咩年紀、乜嘢嘅人都可以參與一啲套路嘅練習咧，去練習一下一啲馬步好，或者平衡力都好。所以你可以睇下咧，其實要一個12點鐘方向、6點鐘方向唔係容易掌握嘅。Okay. 或者我哋有時係會去3點方向啦，或者6點方向嘅，因為佢哋個視力令到佢空間感難掌握。我都曾經試過蒙住眼睛打套路嘅、打型嘅，其實真係唔容易。你見到除咗拳嘅進攻之外咧，佢哋有開掌嘅。嗱，呢個係開掌之後咧，掹個對手翻埋嚟，係啦，會再插翻出去嘅。嗱，插嘅方向會係肋骨嘅位置。咁每一個動作都有意思嘅。咁佢哋咧喺個練套拳嘅過程入邊咧，佢會學埋每一個動作嘅原理啦、個路線啦，同埋點樣解構嘅。
好，等一等啊。Jackie 打埋下。好，最後一個動作係馬蛙舒護嘅迴旋擋啊，兩個擋嚟嘅，擋完之後會打翻出去。好，非常好，好，俾個禮大家，係啦，多謝各位嘅支持啦，咁多啲掌聲俾佢哋兩位，特別鳴謝佢哋 Jackie 同埋潤蓮可以好用心，真係用心去練習空手道，唔係咁簡單嘅，唔係用手咁簡單嘅，好多謝晒各位，唔該，多謝，好，你企喺度先啊。好多謝晒 Carmen 啦、潤蓮啦同埋 Jackie 嘅分享同埋表演嘅。